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返到嚟雲呢拿老師嘅頻道啦。今日呢，我哋要講一個故事。呢個故事書名叫做不要幫我取外號，即係話唔好幫我改花名啊！叮叮叮叮，而家嘅時間係上午7:30啊！大家見唔見到黃色嘅櫃上面有一個響唔停嘅鬧鐘啊？個鬧鐘係咁響，而隔籬嗰隻貓仔呢就嚇到好驚啊！佢呢原來俾個鬧鐘嘈醒咗啊！發生啲咩事呢？我哋一齊去睇下咯。洋洋慢吞吞咁喺床上面坐起身。誒，鬧鐘響咯，係唔係應該快快脆咁樣趕住返學咩？哦，原來佢唔想起身啊，佢更加唔想去返學啊，因為呢，佢最近喺學校遇到一啲比較麻煩嘅事情啊。你哋睇下，佢個嘴仔都扁晒啦，佢睇嚟好焦慮同埋好唔情願啊。隔籬隻貓咪係咁叫佢返學啦，返學啦，起身啦，佢都係想瞓喺度咋。哦，原來天氣轉涼之後，阿洋洋賴床啦。佢成日都唔想起身，因為賴床所以遲到。哎呀，好趕啊，好趕啊！日日返學都遲到。佢嘅朋友菲菲就幫佢改咗一個花名，叫佢懶洋洋。然後菲菲仲指住佢嚟笑添啊！菲菲咁樣一嗌，其他同學聽到又覺得好得意、好有趣喎。於是其他同學亦都跟住咁樣嗌洋洋，懶洋洋，懶洋洋，哈哈，你係懶洋洋。你哋覺得洋洋鍾唔鍾意俾人咁叫啊？佢啊，梗係唔鍾意啦，佢唔鍾意俾人咁樣改花名啊。但係呢，當佢越表現得越抗拒，啲同學就笑得越開心，叫得越開心啊，都唔知點算好啊！哎呀，一諗到返學校會遇到呢啲情況，洋洋就更加唔想返學啦。等我行慢啲先，但係就算佢行得再慢，再慢，都總會到㗎。學校都係離佢越嚟越近，就快要返到學校啦。叮當，上課嘅鐘聲響起啦。今日呢，第一堂係國語堂啊。洋洋揾勻晒個書包，但係就係揾唔到國語嘅課本。本書呢？本書去咗邊啊？唉，我真係揾勻晒咯，倒晒啲嘢出嚟啦，但係都唔見咗本書啊！老師呢個時候就冇責備洋洋，只係提醒佢下次上堂一定要記得帶本書啊！一落堂，菲菲就對住洋洋大嗌啦：懶洋洋，笨洋洋，係又懶又笨嘅洋洋啊！書你都唔記得帶嘅，哈哈哈！老師都冇話佢，但係啲同學仔就笑佢啦。於是其他同學都跟住菲菲一齊嗌：懶洋洋，笨洋洋，你真係笨洋洋啊！你哋估洋洋呢個時候嘅心情點嘅呢？佢係咪覺得自己又懶又蠢呢？喺呢個時候，洋洋覺得又難受又好嬲啊！哼，佢趴喺張台上面，爭啲喊咗出嚟啊！好嬲啊，好嬲啊！哼，好委屈啊！菲菲喺呢個時候又喺隔籬嗌：快啲睇啦，大家快啲睇啦！懶洋洋，佢怕醜啊！終於過咗成日啦，洋洋不停咁聽到其他同學仔唔同嘅嘲笑。有啲同學話佢懶啦，有啲同學話佢怕醜冇用啦，又有啲同學又笑佢呢樣唔記得，嗰樣唔記得咁。終於等到放學嘅時間啦，但係
一諗到聽日佢要同菲菲同埋其他同學一齊，佢哋仲會繼續嘲笑自己。洋洋啊，成個人都冇晒心機啦，唉，佢垂頭喪氣，成個膊頭都耷晒落嚟。到咗夜晚晚飯，媽媽準備咗洋洋最鍾意食嘅餸啊！我哋睇到台面上面有魚啦，有菜啦，但係洋洋就食得好少啦。同學仔講嘅說話一直都喺洋洋心目中入邊，佢覺得十分之難過，連嘴巴都一直扁起嚟啊！媽媽見洋洋冇嚟精神，玩住玩具個嘴都扁晒，於是就好溫柔咁問洋洋：洋洋，你係唔係身體唔舒服啊？媽媽嘅關心令到洋洋覺得好溫暖啊！佢即刻攬住媽媽，佢忍唔住啦，佢忍唔住心入邊嘅委屈啦。於是佢一邊喊一邊將事情話俾媽媽聽啊。聽完洋洋講完，媽媽呢就建議佢同老師講返呢啲情況。第二，亦都要提醒洋洋一定要改咗自己嘅壞習慣啊，就係賴床同埋粗心大意嘅壞習慣啦。小朋友啊，如果發生喺你身上，你會覺得係自己唔啱，定係其他同學仔唔啱啊？你又會唔會夠膽同老師講呢？你會唔會一直唔開心屈喺個心入邊啊？洋洋呢，有咗媽媽嘅關心同埋開導之後，佢感覺好好多啊！好啦，瞓醒覺啦。第二日一早起身7點鐘，貓咪同埋洋洋都好精神啊！佢好似變咗另一個人咁啊！鬧鐘一響，佢就即刻起身啦，成個人開心咁笑。佢返到學校，洋洋鼓起勇氣，哎呀，我一定要同老師講嘅。佢就主動將菲菲幫佢改花名呢件事話咗俾老師聽啊。老師點樣處理呢？喺幾日之後，老師呢就以嘲笑為主題，開咗一次班會嘅活動。同學仔個個都好專心咁坐喺張台前面，專心聆聽老師嘅講課。有啲同學仔嘅面部表情喺度思考緊，有啲同學就寫緊筆記，佢哋都好投入啊。老師喺呢個時候就提醒同學仔啦，嗱，你哋千祈唔好同人哋改有攻擊性同埋侮辱性嘅花名啊！更加唔應該將其他同學嘅缺點攞嚟嘲笑噶。同學之間應該係點啊？同學之間係應該要互助友愛噶。我哋要互相幫忙，我哋要互相愛錫。希望大家同學都要記住啊！落咗堂之後，老師就帶住菲菲去辦公室，佢哋傾咗一陣偈。菲菲就紅住面返返去課室。自從呢一日之後，菲菲再冇同同學仔改過花名啦。我相信一定係老師教咗佢，佢自己都應該知道自己做錯啦。再後嚟，唔遲到嘅洋洋同埋唔嘲笑人嘅菲菲，佢哋做咗好朋友啊！佢哋成日一齊玩，一齊寫作業，一齊踢足球，關係變得十分之融洽啊！到咗而家，終於冇同學再取笑佢有奇怪嘅愛好，而且大家都同佢玩。洋洋每一日返學都覺得好開心啊！而家嘅洋洋同埋同學仔，每一日都有講有笑。呢個世界上再冇懶洋洋啦！好啦，今日嘅故事就講到呢度啦。唔知大家鍾唔鍾意呢本書呢？嚟緊我會同大家講更加多好得意又有趣嘅故事俾大家聽，大家記得要留意啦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